嚟，你唔使話入耳啊嗰啲咁啊，方便好多。依家係個牌子嚟㗎嘛，我都係有賣嘅，就係一個細號同埋個大都係個。即係佢係入耳式嘅，譬如話我哋入去運動，佢係咁樣跳過嚟嘅，有冇見到？不散一個牌子，有啲朋友好靚嘅，咁兩個顏色嘅，兩個封面非常之靚，有啲標係冇嘅。需要耳機嘅朋友啦，可以過嚟試聽一下。咁Hello， 大家好，天氣好熱啊，大家出門口一定要做好防曬。真係好熱，我覺得行出去出邊都已經個人都係曬到溶晒咁嘅款，真係好大太陽啊！所以話呢排真係有時真係等到下晝嗰陣時先有朋友過嚟話行街咯。真係好熱，大家要注意唔好中暑。係啊，今日係想帶啲乜嘢俾大家呢？有耳機，又係手錶啦，同埋我哋有新嘅音響，同埋耳機聽呢個頭戴式嘅耳機。首先第一款就想介紹下，好耐都冇介紹到新款嘅耳機啦。咁呢一個呢係呢一隻嘅，呢一隻嘅。咁呢個耳夾呢同其他啲有咩唔同呢？如果係單純嗰啲係乜嘢，我就唔介紹啦。但係呢隻有啲特別嘅款呢，佢就喺佢個耳仔呢度，大家睇下係咪？佢雖然係個耳夾，但係就係有個特別之處嘅。佢就係呢度耳夾戴嘅喺個耳仔後邊啊嘛，呢個喺前邊啊嘛。但係佢比普通嗰啲耳夾呢係多咗一個耳塞嘅，所以佢係入耳式嘅耳夾，佢係有嗰個降噪嘅功能嘅，降噪嘅聲嘅。佢哋好多朋友，我呢幾日尾排有朋友過嚟，我都會介紹呢一隻俾佢，個個都聽咗話啲聲非常之好嘅。就因為突然有啲人呢，佢就佢覺得咁樣耳夾嘅普通嘅嗰啲款呢係唔夠啲聲嘅，唔夠聲，同埋又想要降噪嘅效果，又想要戴耳夾嘅話，咁呢個就好啱啦。呢個就係最新款嘅一個耳機，佢係咁樣嘅。呢個色睇得清楚啲，係嘛？佢係有個耳塞嘅。所以咧，佢就滿足到你想降噪又想當個耳夾唔跌嘅情況底下，就可以用呢一個，啲聲非常之靚嘅，而且佢好靚嘅係呢度都有個 logo 喺度嘅 logo 上到嚟。咁有3隻色啦，有隻黑色、有隻紫色、白色3個顏色，咁成一個殼都係咁樣。你點跑步啊？點樣係唔會跌嘅？有時啲耳塞咧，你戴喺耳仔度咧，好容易跌噶嘛。咁呢個係唔會跌嘅。耳塞又容易跌，耳夾就唔會跌，所以咧，如果係揀呢個嘅話係非常好靚。我戴上耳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佢係咁樣嘅，呢個耳仔呢個位咧，佢係入咗耳，有個耳塞可以喺度嘅，啲聲咧啲聲音咧會集中啲，就唔會話散住喺個耳窩嗰度噶嘛。咁呢個有咗呢一個有呢一個可以入耳嘅之後咧，佢就係。聽你上嚟啲聲咧會集中好多嘅，同埋咧佢係唔會跌㗎，你睇點揈都係唔會跌嘅，而且點講都係個牌子嚟㗎嘛。咁呢個耳機大家可以過嚟試聽一下，白色都好靚㗎，白色、紫色仲有黑色，黑色就男士中意啲，有啲男士又中意，依家又中意啲彩色㗎啦。而且佢有啲下邊係有啲仿皮咁嘅面嘅，啲牛皮紋咁嘅面嘅，所以成一個啲質感都非常之好。成一個係一個咁使少錢辦大事，呢個價錢呢就係138俾到大家嘅138。所以如果係想揾啲入耳式嘅耳夾嘅話，可以過嚟試一試。以前嗰隻係耳掛嗰隻有個入耳式嘅，但係呢個第一次係出有個耳夾型嘅一個入耳式，係啦。咁下一個就係我要介紹一個耳掛，因為耳掛熱天啊，有時咧啲掛喺耳度其實都方便啲嘅，好似會你睇呢個會方便啲咁樣掛上嚟，咁就會方便啲。咁呢一個都有個特色嘅，佢就係都係靠近個耳窿嘅，佢就係你睇嚇。有啲骨傳導咧，有啲喺呢個位噶嘛，咁我哋呢個咧係你個耳窿呢度出嚟嘅，所以啲聲又係會集中好多嘅，唔似話咁遠，你戴咗係唔舒服又聽唔到噶嘛。有啲真係覺得話啲聲，哇啲聲好散啊，而且會啲周圍啲人都會聽到啲聲咁，呢個唔會㗎，佢好集中喺呢個位嘅。呢個就係我哋要介紹嘅一個耳掛式嘅耳機啦。咁呢個耳掛式咧都係有3個顏色，呢個款都係一個牌子嚟嘅，啲聲非常之好。
呢個有個立體聲嘅，全部都三隻一個盒咁樣扁扁嘅，收納都好方便嘅，細細地咁樣。咁黑色啦，黑色同埋紫色同埋一個米白色三個顏色嘅，呢個我哋銷量非常之好，因為啲聲最主要都係啲聲靚啊嘛。咁聲靚熱天掛呢啲咁樣掛起上嚟咧，唔使話入耳啊嗰啲咁啊，方便好多。依家都係興戴啲耳掛，因為又唔會耳仔痛啊或者剩嘅，最主要佢係靠近個耳窿嘅，所以就特別推薦就係呢一個耳機嘅。咁呢個耳機有3隻顏色可以過嚟試聽一下。今日介紹就係2隻耳機咁啊，另外一隻呢隻款都係138俾到大家嘅，呢個又係138，係啊，可以過嚟需要耳機嘅朋友啦，可以過嚟試聽一下。咁有一隻 handphone 就係呢隻，咁下一隻就係要介紹呢啲 handphone，因為依家有小朋友都放暑假啦，咁喺屋企可以聽下歌、聽下書咁。有啲小朋友中意大人又可以聽嘅。咁喺屋企嘅話，咁呢啲用嚟聽英文啊，同埋聽啲音樂啊，或者係嘅呢啲好啱。呢個好靚仔㗎，以前我哋有做 P7，就係上一代嘅款，依家係 P8，並且咧啲顏色係上一期係冇嘅。咁譬如話呢個綠色。仲有呢一個係呢個色好高檔嘅銀色拼呢個卡其色嘅，咁仲有個呢個係叫酒紅色，我哋叫係啊呢個色。呢個除咗顏色好睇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降噪嘅，係自帶有降噪，聲非常之靚嘅，而且比上一對啲聲都會功率都會高咗好多，而且質感乜嘢都非常之好。並且如果係你係呢啲顏色咧，佢就係一個普通版，入邊又係有一個收納盒俾到大家嘅。咁如果你想要係呢一個係一個限量版嚟嘅，本身就係一個黑色嘅，我開一個俾大家睇一睇。咁黑色嘅話咧，佢就係呢個跑車聯名嘅，得一個顏色有嘅，就係黑色先有呢個包裝，呢一個顏色，一個特別嘅顏色，限量版嘅顏色俾大家睇。入邊咧，無論你係要其他顏色定係要呢個顏色，都會有呢個盒俾到大家，方便平時擺落去嘅話，會方便好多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個顏色，推俾大家嘅係呢個係個灰色嘅。灰色同埋橙色嘅拼色嘅，非常靚仔啊！呢個跑車款，呢個好靚，最主要係啲聲靚啦嘛。咁呢個係唔會錯嘅，呢個聲非常之好聽嘅，成一個攞俾大家睇一睇。呢個限量版嘅顏色嚟嘅，嗱，大家睇一睇，呢個係個灰色咁嘅款，而且加個橙色邊，入邊係皮嘅，有分左右。嗱，呢度。聲非常之好睇，之前我哋嗰隻都係好受歡迎㗎啦，個個都聽咗一定會要嘅，所以呢一個大家唔好錯過。如果想買 handphone 嘅話，呢個都係入邊啊配埋線俾大家，咁呢個盒啊包裝啊靚仔到爆，係咪？咁呢一款新款嘅 handphone 俾大家嘅價錢係238，俾到大家238，係啊，可以過嚟試聽一下。週末啦就嚟，得閒嘅話可以過嚟睇一睇。咁下一個又係我哋嘅手錶，我呢一款手錶依家 G10咧係真係好多朋友上嚟買嘅呢一個，但係上一期咧就冇攞到呢個顏色俾到大家睇嘅。呢一個顏色非常之靚仔啊，真係唔好錯過啊！呢隻錶係防水嘅手錶嚟嘅，最主要我哋主推嘅都係佢有一個離線嘅功能，去離線地圖嘅功能啦。你知道大家如果去行山嘅話，咁譬如話你去行山你就手機有時會冇信號㗎嘛，咁你冇信號嗰陣時咧，你就需要有一個離線地圖喺個手錶度俾你去睇個方向，同埋定位嘅。咁呢個定位係俾到大家係由50公里嘅範圍之內咧都可以用到 download 落嚟個手錶度嘅。咁呢一個手錶嘅話，佢就係而且呢個錶睇上邊有啲動圖嘅卡通封面，非常之靚。有啲錶係冇嘅，得一個圖啫嘛。咁呢個係有個動圖嘅。呢個係有繁體字嘅，並且佢係有繁體字。隻錶好靚仔，我想帶嗰個顏色俾大家睇。嗱，呢個橙色
好 soft 啊，銀色呢個係偏少少金地嘅一個顏色，配一個橙色嘅標帶。咁樣一套，咁如果我哋係冇士啤嘅標帶嘅，咁如果係呢個標咧，佢係上面係明確標誌到呢個標帶係幾多寸嘅。譬如話呢個係22，咁你到時去邊度買都可以買到同樣嘅尺寸，就係大家中意嘅其他啲唔同質地嘅標帶咯。咁呢個標嘅話，防水非常之好。防水係唔係一定係比普通嘅生活防水嘅防水功能要高嘅呢一個。但係咧就有一個，佢除咗有繁體字咧，佢有繁體字咧就係呢個標就係因為佢係國際版嘅外文嘅標，所以我哋呢啲標會少咗一個功能，就係一個支付功能。嗱，你知有時啲包括香港外國之外嘅咧，用啲支付寶同埋微信支付係比較少啲嘅，所以呢啲標係唔會做翻個支付功能喺度嘅。嘅支付功能，仲有。我將呢個標嘅標面嘅時間設置咗係60秒嘅。咁譬如話我哋依家係，咁譬如話我哋係咁樣着住噶嘛，擺落去嗰陣時佢會熄咗個屏噶嘛。我哋攞上嚟一翻上嚟，佢就會有可以着光嘅一個標盤。咁我訂咗嘅時間咧，佢係可以亮住60秒嘅。咁譬如話60秒之後，佢就自動會熄咗嘅。你入邊要時間係要需要自己去設置，睇下你係需要幾長嘅時間。包括咧，佢本身就係有一個動畫嘅一個標面係可以揀嘅。呢個動畫嘅即係好似即係咁，即係你唔喐嗰陣時咧，佢係有個時間可以嗱。你唔喐嗰陣時，佢係上邊有個時間嘅，咁個時鐘個標盤咧，你係入邊可以揀嘅，即係你固定。如果係睇時間嘅話，無論佢個屏咧着唔着，你都可以睇到時間嘅唔同嘅款。譬如話我依家係7點半咁嘅款啦，呢個就係個時間喺度嘅，就唔會話全部黑晒咁樣啦。呢個係就係 G10。咁我哋係下一隻係都係 G9呢一個 G9呢一個，我都係重申呢個 G9都係防水嘅手錶嚟嘅。咁佢最主要嘅特點就係因為佢輕身啊嘛，佢真係好輕身啊！而且男士女士，我依家買到女士已經買咗好多㗎啦，女士都啱戴。你睇着咗嗱，呢一個好靚仔嘅，譬如話佢個設計咧，譬如話我哋入去運動，佢係咁樣跳過嚟嘅，有冇見到？啲動畫嘅片，佢係咁樣跳過嚟嘅，同其他啲唔一樣。入邊嘅運動咧，我哋呢啲錶就係全部呢3個錶都係有個 GPS 嘅衛星定位嘅一個功能。入邊啲運動都係非常之多，入邊啲運動真係好多，有啲係其他錶都係冇噶，柔道啊、體操啊呢啲都有埋晒。而且運動記錄係好準㗎，非常準㗎。呢隻就有 G9，就係有2個顏色嘅，2個顏色俾到大家嘅。嗱，咁去到 G10啦，G10咧佢就會比其他2隻會貴少少，都係外文嘅手錶，冇支付功能，一樣有個台碗亮屏嘅一個時間係可以需要設置嘅。咁佢個錶身咧就係厚啲，有配2條錶帶，最主要佢個電池咧就係860嘅，所以佢個待機時間係比較長啲，可以去到2個星期咁樣。呢個如果係我一路都係話，如果係手粗啲嘅朋友揀呢個，其實功能上邊咧3個錶係一樣嘅，即係外觀上邊有少少嘅改變，同埋有啲性能係唔一樣咁樣解嘅啫。呢3款手錶，所以我係好推薦大家去用呢幾個手錶，因為如果有 GPS 嘅話，佢就會譬如話你運動啊、行路啊、步數啊嗰啲都會準確啲，同埋都係出門口嘅時候會方便好多咯。佢個軌跡非常之準，非常之好。動畫你睇，我依家係切咗呢啲動畫，全部都好好睇嘅，全部都係有動畫嘅，好靚嘅。咁去翻我哋嘅錶係幾多錢啦？呢個係 G10 係350，係咁係G9 298，係 G1 大電池嘅係380咁樣嘅價錢俾大家嘅，大家可以親身過嚟睇下我哋呢幾隻手錶值唔值得？呢幾隻手錶真係好推薦嘅，真嘅 GPS。
让山后人家意，帶着動向想象過去不過如此而已。呢一個就係我哋嘅 speaker，呢個係不見不散一個牌子，有啲朋友應該係知道佢個牌子比較響啲嘅，因為佢仲有唱歌嘅，仲有呢啲音響都係我哋都有嘅。我係覺得話我好耐冇介紹嘅音響啦，想介紹呢一個我哋一路都係有賣嘅，就係一個細號同埋個大號嘅，同埋我哋嘅音極限嗰兩個都係非常之好聲。咁有啲朋友就想要話要揾牌子嘅，咁我哋就可以睇下呢一個。成一個都係好復古嘅，好復古嘅景嘅。咁成一個嘅呢一個係有4個喇叭嘅，好復古嘅一個造型嘅。咁你睇呢度，後邊係可以插 U 盤同埋 SD 卡啦 ，Type C 插口啦，呢個係音頻線啦。成一個都係咁，你需要話上邊係可以校翻啲 bass 啊，同埋高音啊，啲聲都係喺呢度校嘅，仲可以串連。譬如話佢2個嘅話，佢係可以串連到俾大家嘅。咁擺喺屋企乜嘢？呢個大細啊非常之啱喎。我哋有啲咧就 Marshall 嗰啲嘅話，佢就會大嗰啲啊嘛。呢個係中等啲嘅，你睇下呢個 size，即係比呢個大翻啲咁多咯，咁長。所以成一個佢係好適中，唔會話非常之大個。最主要佢都係畢竟係牌子嘅，佢聲係非常之靚嘅。如果係需要音響，呢個嘅話，我哋有3隻顏色，就係白色、黑色同埋呢個啡色嘅。我有最推介就係呢個係呢一個嘅啡色俾到大家。咁仲有一個細號嘅都好好睇。咁如果買過我哋嘅T100個一個嘅話，咁啊唔使揀呢個。如果你係想要一定要牌子嘅話，咁我哋就揀呢一個，因為佢性價比都係比較高啲，而且啲音色係唔會差嘅。呢個上邊啲網咧全部都係金屬㗎，而且呢個輕輕地可以帶出門口，得唔得？今日介紹到呢度啦，就係介紹呢幾隻手錶、handphone，快啲過嚟探我，過嚟試一試我介紹嘅有冇介紹錯。我一般係介紹嘅嘢好少會有錯㗎，係真係我覺得好嘅先會介紹俾大家㗎嘛，係咪？咁前一次仲有一個朋友提醒我話，我一定要俾個路線圖或者俾翻個電話號碼俾到大家，話我喺邊個位置，唔好話揾唔到，因為唔係我做咗都係白費嘅一啲無用功嚟嘅，係我嘅錯，我道歉。我真係有時真係唔記得要擺個路線圖喺個最後邊啊！我今日一定係記得嘅。咁你如果係方便，你就加我嘅 WeChat， 咁WeChat 都可以加到我，同埋打電話俾我嘅。我今日一定會擺翻我個電話喺度。咁你有時行到呢頭附近嘅話，咁你係冇嗰個冇加微信，你又可以打電話問我你喺邊度咁樣咯。我一定會擺翻個電話喺嗰度。咁我哋都可以支持順豐寄貨落去香港嘅，第2日就到㗎啦，次日就到㗎啦，所以好快嘅。唔想過嚟啊，天氣咁熱，唔想過嚟嘅話就叫 Lala 同你寄貨。咁有咩需要揾嘅都可以揾我哋啊。好啦，今期就咁，拜拜，多謝。1號線華強站 A 出口，然後跟着我的腳步往這邊一直直走。然後我們會遇到一個3號門，3號門進去。DK Max 啦。